好，我哋而家嚟到示範單位同大家講解下戶型先啦。首先，華發天璽依家目前在售99平方同埋112平方呢兩個單位，分別係3房同埋4房單位嘅。我哋而家先睇下3房呢個99平方嘅，佢係做咗個飛機戶型俾到大家睇嘅。可以睇到入門呢個走廊位咧，佢係一個獨立走廊。咁呢個空間嘅話咧，可以俾到我哋自己去使用。當然啦，呢個地方你唔好做太會佔地方嘅櫃咧，就冇問題嘅。咁我哋到入嚟嘅走廊位咧，我哋嘅左手邊咧呢度有個採光窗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呢個膠標咧都係都比較 OK 下嘅。咁呢個門咧都比較厚實下，大概都去到有6-7公分咁多㗎，而且都係智能密碼鎖俾到大家。而且仲有一個就係佢個門咧係對外開嘅，咁就唔會佔到我哋室內嘅空間啦。我覺得呢個非常 OK 嚇，跟住再嚟睇翻華發天璽呢度全部嘅戶型咧都配備咗一個智能嘅管家俾到大家嘅，我覺得呢個咧係比較值得去稱讚嘅，因為有好多嘅一啲舊規產品咧佢係冇呢樣嘢噶嘛，咁依家新規產品嚟講嘅話咧帶呢樣嘢嘅佢嘅價錢其實都唔平嘅，咁華發天璽咧喺成個南灣片區呢個地方，其實佢嘅價錢係非常之有睇頭㗎。OK， 我哋慢慢再嚟睇下，跟住入嚟呢邊我哋睇到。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咗個鞋櫃俾大家嘅。咁呢個鞋櫃咧係膠標嚟嘅喎，呢個真係膠標嚟嘅喎，佢係做咗俾大家，係非常之 OK 嚇。包括呢度呢個空間可以望到，呢個空間可以擺翻我哋嘅雜物。咁我哋平時出去登山啊或者釣魚嘅朋友啊，咁你啲工具嘅話咧就有地方可以擺啦。跟住我哋入嚟先睇下第一間房先，因為飛機戶型嘅話咧，佢有間房係啱好喺我哋入戶門口隔離呢邊嘅。我哋睇下呢間房先啦。咁呢間房嘅話咧，其實佢嘅面積就唔係好大噶啦。我睇咗下呢個房間可能就大概6個方左右咁樣。咁佢做咗個榻米咁呢個地方咧可以做一個功能台咯，喺度坐嚟飲下茶都冇問題。咁我哋再嚟入嚟呢邊度睇下啦。跟住第二個俾大家展示嘅就係呢邊右手邊呢度呢個區域咧，其實係個家政區嚟嘅。咁呢個家政功能嘅話，其實係個陽台仔俾到大家嘅。呢個咧係佢唯一嘅陽台。當然呢個陽台嘅話咧，其實係冇咩景觀可以睇嘅，只不過咧呢度做晾衫或者係我哋洗衫或者烘乾嘅地方咧係比較 OK 下噶啦。跟住再入嚟呢邊睇翻我哋嘅餐客廳呢個位置啦，成個 LDKG 嘅一個設計俾到大家嘅空間上睇起身非常之舒服啊。客廳開間係去到5.4米咁闊嘅非常 OK 下。跟住我哋睇下我哋嘅餐廳先，餐廳同埋廚房先嚇。咁廚房呢度嘅話咧，我哋見到係做咗個 U 型嘅廚房俾大家嘅。咁呢個 U 型廚房咧，佢係膠標嚟嘅。啱先添仔特登去示範單位，即係膠標嘅一個樣板間同大家睇過嚟。咁呢一套咧都係屬於一個膠標。咁呢啲色水可能到時候咧，實際唔係呢啲咁嘅色嘅。咁呢個顏色咧可以做個參考，主要係俾大家睇下呢個質量點樣嘅啫。呢個格局嚟講嘅話，其實都幾 OK 下，包括呢啲插頭全部都俾大家做晒嘅。仲有呢個星盤都非常之大嘅。行過嚟睇睇啦，呢邊可以望到櫥櫃各方面嚟講，佢嘅質感都非常之唔錯嘅，包括天然氣嘅，即係入天然氣嘅位置咧都留晒俾大家噶啦，非常之方便嚇。咁3件套咧，廚房3件套咧係全部都係方太嘅，可以見到全部都係方太嘅。呢邊洗碗機、油煙機同埋佢嘅燃氣爐都係方太做到俾大家嘅。仲有一個就係呢個推拉嘅趟門咧，一樣都係膠標俾到大家嘅。呢個推拉門咧，其實添仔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因為好似如果係唔煮餸嘅情況之下，幫佢打開，咁你成個餐客廳望起身係非常之舒服嘅。如果係煮餸嘅話咧，油煙太多，咁就關起身就 OK 啦。跟住睇下個餐廳位，個餐廳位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噶啦，留翻個位置大概俾我哋做翻4人台就 OK 嘅啦。跟住嚟睇翻個客廳呢度啦，咁客廳呢度咧開間係去到5.4米嘅，咁可以同大家講下啦。其實佢呢個戶型咧，就可以講係冇露台嘅因為點解？因為其實佢已經係將呢個位置同我哋嘅廳並埋一齊嘅啦，所以喺大家嘅觀感上面咧，可能覺得話呢度係咪有個趟門？其實係冇嘅。到時膠標咧，佢都係咁樣封晒個窗，跟住做翻啲咁嘅效果俾到大家。咁其實咁樣嘅好處咧，就係好在唔使自己再封窗咯。咁呢個地方咧，支窗其實都可以打開嘅。由於出邊係施緊工，所以呢個窗打唔開啊。咁可以望到啦，呢個景觀其實係望翻珠海大道嘅。咁呢個條路咧，其實係24小時都有車輛會快速通過嘅。所以咧呢條路，即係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呢個朝向多少咧都會有啲噪音嘅。咁就睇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啦。講翻客廳先。咁客廳嘅話咧，我哋去到5.4米嘅開間，其實好似梳化擺呢個位置，佢哋電視牆咧都有去到3.5米嘅一個空間喺度。
非常之舒服嚇。OK， 跟住我哋再嚟睇翻一個客房先啊，第二間客房。咁呢個客房咧就係我哋電視牆後邊噶啦。首先我哋入門可以睇到佢嘅一個客廳洗手間嘅話咧，首先第一個我哋嘅星盤係擺出邊啊，洗手台咧係科洛啊，洗手台係科洛。咁鏡櫃咧都係做到離頂仲有10公分咁樣嘅。咁入邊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充足噶啦。我哋啲牙刷啊、牙膏啊等等擺起身都完全唔使驚唔夠位嚇。跟住嚟睇下洗手間呢度，咁馬桶位呢度咧個空間其實都 OK 噶啦。啊，坐喺度咧都唔算得太逼嗱，唔算話太逼。跟住睇翻呢個客房先，咁呢個客房嘅話咧，佢有個飄台仔，但係呢個飄台咧佢唔係好大嘅，呢個大概咧就係45公分左右有，唔會話好佔地方咁樣。咁呢間房嘅話咧，我哋作為客房使用就 OK 噶啦。咁呢個窗咧可以打開嘅啊，可以聽到。其實今日嘅車聲咧，即係噪音嚟講都唔算得太明顯嗰種啦，因為我哋將個門窗關咗之後，其實唔係話好大聲嘅啊，所以呢點其實佢靠路邊呢幾套戶型嘅話，幾套單位嘅話咧，其實會稍微價錢咧會有翻啲空間喺度啊。咁最後我哋嚟睇翻主人房呢度啦。咁主人房呢度咧，佢配咗個270度嘅飄窗俾大家。咁呢個窗位咧，其實可以望到啊，視野非常之開闊，可以望到我哋室內嘅會所園林啊，同大家講下，即係下邊咧會所園林各方面嚟講都係需要會員制嘅。咁我哋成交嘅客戶咧，咁發展商都會適當咁送出1到3年嘅會員俾到業主嘅。啊，呢個到時候我哋再嚟諮詢。OK， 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先啦。首先我哋呢邊擺翻張2米嘅大床咧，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而且呢度嘅空間啊，仲有60幾公分喺度擺住。非常之舒適啊！咁呢個空間咧都好大下嘅，有到去到差唔多90公分左右俾到大家嘅。跟住我哋行出嚟呢邊睇下我哋嘅衣櫃啦，睇衣櫃擺邊度咧？咁衣櫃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啊，呢邊發展商咧佢特登留到個位置俾大家做衣櫃。當然呢個佢唔係交標，到時候咧需要自己打翻個櫃體喺度就 OK 噶啦，好冇？跟住洗手間同樣大家可以睇到下。洗手間個空間嚟講嘅話咧，其實除咗淋浴區稍微細少少之外咧，咁我哋嘅馬桶位同埋星盆位咧都好闊下嘅。OK， 咁呢個99平方嘅單位咧就同大家講咁多啦。佢呢個3房咧，其實喺某種程度嚟講，實用性係非常之高噶啦，100%嘅實用率俾到大家，而且仲係喺南屏南灣呢個片區，距離港珠嘅關口都係10分鐘嘅車程。99平方呢個單位單價22000左右有。我哋首期咧，大約都係35萬以內咧就可以上車嘅。呢個單位啱唔啱你咧？